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天氣開始轉凍咯，所以我哋嚟食呢間。今日我哋嚟呢間呢，就係位於9019 Bayview Avenue 嘅 Kim's Tofu。咁我諗眼利嘅觀眾呢，你哋已經認得出呢個 Plaza 係喺邊度噶啦。咁呢度兩間比較大嘅鋪頭，除咗最龍軒之外呢，另外就係好景超市啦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好景超市嗰個位原先嗰個超市叫咩名呢？就係456大超級市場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食飯之前不妨買對襪先啦，10蚊4對都 OK 啊。佢話韓國製嘅喎。咁呢度嘅裝修呢，就簡簡單單啦，冇乜特別，不過地方都算闊落嘅，而且嗰啲凳呢，嗰啲 cushion 都仲有翻少少彈性，唔會好似坐木板凳咁樣。咁呢度嘅餐牌呢，就簡簡單單分咗幾大類。主要就係一啲小食啊、前菜，一啲韓國嘅小菜，同埋佢呢度最出名嘅豆腐湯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就自己停低喺呢度慢慢睇下啦。咁今日我哋兩個嗌嘅都係豆腐湯，太太就揀咗大醬，我自己就揀咗辣嘅海鮮豆腐湯。咁辣度有得揀嘅喎。由唔辣去到加辣都得嘅，我今日揀呢個就係正常 regular spicy 辣。咁而食韓國菜當然唔會少得嘅就係呢啲棒餐前菜啦。而豆腐湯嘅定價全部都係12蚊3毫9加幣一鍋，另外仲會跟一個石鍋飯添。呢個石鍋飯除咗熱辣辣之外呢，食完之後仲有啲巧妙嘢添嘅。大家見唔見到佢倒緊啲茶落去啊？咁浸一陣之後呢，嗰啲鍋巴就會鬆出嚟啦。咁你食完成餐飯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好清新嘅粥水泡飯，你中意點叫都得啦，冇所謂。咁如果你係好似我咁嗌海鮮鍋嘅話呢，你仲可以打一隻蛋落去呢，等佢更加綿滑。咁太太嗌嘅大醬豆腐鍋呢，就唔辣嘅，入邊就有啲青瓜啊、洋葱，有隻青口，仲有啲牛肉脆。Sorry 係牛肉碎，同埋有最主要就梗係佢嗰個嫩豆腐啦。韓國嘅大醬呢，豆味同鹹香味都十足啊！咁如果大家係唔食辣嘅話呢，通常我會介紹你哋食呢個嘅。跟住就到我嘅辣海鮮豆腐鍋啦，同樣都係有隻青口啦。咁跟住入邊仲有啲蝦仔、蠔仔，同埋唔少得嘅就梗係嗰個豆腐啦。咁如果大家食開泡菜嘅話呢，你都知道佢哋每個人整嘅方法都唔同啦，所以出到嚟味道都唔同嘅。呢度呢就比較酸性重，我自己就中意酸性重啲嘅泡菜嘅，咁包住啲飯食呢就啱啱好噶啦。蘿蔔絲酸酸甜甜，非常之爽口。韓式嘅醬黃豆甜甜地，大羹咁食係最正噶啦。芽菜新鮮爽脆，帶有少少蝦醬嘅鹹香味。大家食呢啲湯呢，真係記住千祈唔好急，因為佢哋係好熱嘅，佢哋係成個石鍋擺上個火爐嗰度煲到滾，跟住就即刻拎上台俾你。佢呢度嘅豆腐呢，真係一定要讚，因為除咗豆味十足之外呢，仲係非常之嫩口。除咗就咁滗啲湯嚟飲之外呢，我另外中意就係連埋啲飯滗埋一齊食嘅。咁佢韓國辣湯嘅辣味來源呢，主要就係嚟自於辣椒粉啦，同埋佢哋嘅高川醬，即係佢哋嘅韓國辣椒醬。咁同埋佢哋嘅辣湯通常係鹹香味比較重嘅，因為好多時佢哋調味呢都會落咗魚露啦，同埋蝦醬。而喺辣度方面呢，我覺得佢哋可能為咗迎合大眾嘅口味啦，所以其實佢哋係輕手咗少少嘅。咁如果你平時有食開辣嘅話呢，呢度嘅正常辣你係絕對食得到。咁如果你係平時食開勁辣嘅話呢，咁你就應該要嗌翻個加辣嘅啦。真係食到見晒底㗎，非常之完美滿足嘅一餐。跟住最後千祈唔好唔記得呢個茶浸嘅石鍋鍋巴喎。佢以前呢就係用水嘅，但係而家呢就用咗茶。雖然其實啲茶味呢就唔係好濃郁嘅啫，但係呢浸起啲鍋巴上嚟清清地呢，尤其食咗啲咁濃味嘅嘢之後呢，係可以清一清你個口腔，其實食完係舒服好多。咁我自己另外一個小習慣就係呢，通常嚟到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食埋台面嗰啲配菜，咁就唔使嘥嘢啦。咁正如片頭所講啦，而家天氣開始轉凍，所以整翻個熱辣辣嘅豆腐鍋，再加一個香噴噴嘅石鍋飯都幾正噶。咁雖然佢餐牌上邊呢，其實都有其他嘅韓國嘢俾你揀嘅，但係我自己嘅個人見解就係嚟到呢，通常我都會食翻佢嘅豆腐湯，因為佢呢度出名嘅係賣豆腐湯。啊，仲有差啲唔記得講，佢而家呢現金埋單係有95折嘅優惠嘅。咁另外就係話，如果你真係需要買襪嘅，咪順便喺嗰度執翻幾對咯。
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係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